OK， 咁 Hebe 講咗Cydia 嗰啲咧，咁其實就係一個美國嘅我哋個美國嘅 association 啦。咁 Cydia 係其實有一個部分咧係教我哋點樣設計 acoustics 啊，點樣擺喇叭啊，點樣去揀啲source selection 啊，或者啲電子用屋企電子嗰啲 electronics 係乜嘢啊？喇叭係有啲有啲唔同嘅種類啊，譬如有啲我哋叫 center channel 啊，或者 main channel 啊、left and right channel 啊、surround channel 啊，其實嗰個設計係點樣同埋係點樣用嘅。所以 Cydia 我哋咧就會有啲 white paper 出嚟咧，就係教我哋嗰啲會員咧，其實嗰個layout 係點樣嘅。咁補充翻頭先阿 KW 講嗰啲嘢，其實係5.1、7.1、7.1.2、32.4.49係乜嘢嚟嘅？7.4咁咧，其實咧我哋好就簡單啲咧，就係5.1咧就代表我哋叫 5.1， 就係5個主音喇叭，就係play 我哋係平常聽到係大概80 Hertz 至到20 kHz 嘅嗰個 frequency， 咁就包括鬧鐘啊、人聲啊、有啲mid range 嘅嘢啊、啲音樂啊嗰啲。咁個點音咧就係講個低音，就係嗰個subwoofer低音炮。咁就低音炮咧就通常就係8寸啊、10寸啊，咁佢就淨係 handle 嗰啲 low frequency 嘅。咁點解我哋個 main channel 要擺咁多位置咧？因為我哋個耳仔咧，其實就好聽得出嗰個 sound direction。個聲音越高咧，咁我哋嗰個 direction 咧係越準嘅。咁低音咧就其實我哋聽唔出喺邊度嚟嘅，所以就大部分嘅 subwoofer 咧，我哋係一間房，如果細嘅咧就可以擺1個或者2個已經夠啦。所以就呢個就係我哋嘅5.1嘅嗰個 location。咁就 center channel 就擺電視下邊啦，咁就左右啦就30度角啦，咁就後邊就放呢個。咁呢個係如果我哋裝香港咧係最 common 嘅 layout。咁7.1就咁嘅 layout。阿 Hebe 你會俾個 copy 嘅？會，即係我哋個 presentation 之後可以 share 翻俾大家。係啊，咁呢度入邊有好多 detail 咧，我就唔會講得太詳細啦，但係就等你哋可以參考啊。如果我哋用custom installation 嗰個layout 咧，咁就裝喺牆，你呢度都見到嘅，裝喺牆嗰啲 position 同之前嗰個用box 嘅喇叭係一樣個位置，嗰個方向一樣。如果裝喺ceiling咧，我哋睇到好似呢度咁樣，後邊呢兩個咁嘅位置。咁前邊咧通常都係裝喺牆嘅喇叭。除咗 KEF 咧，大部分啲有好多喇叭咧裝喺呢度咧係即係嗰個 angle 向唔到嗰個觀眾。KEF 有啲 motorized 嗰啲喇叭咧係有個 direction 嘅，咁就如果真係要裝喺 ceiling 咧，就要用嗰啲 motorized 嗰啲喇叭。所以通常大部分咧都係裝喺牆上。咁聽咗嘉偉講之後咧，就係即係Dolby 咧就有5.1啊、7.1啊。咁其實就有啲新嘅我哋叫 immersive audio， 咁 Atmos 啊、DTS:X 啊同 Aural 3D 係乜嘢咧？咁就其實呢啲 technology 已經出咗大概1年到啦。咁 Dolby Atmos 咧出咧就同 Aural 3D 咧就唔夾嘅，因為 Aural 3D 咧係有3層嘅，Dolby Atmos 咧係有得2層嘅，咁加埋 DTS:X 咧就係又係2層嘅。咁如果你要聽 Aural 3D， 咁你就要裝 Aural 3D 個套；如果要聽 Atmos 咧，就要裝 Atmos 個套。咁就變咗每間屋要裝2套 HiFi， 咁啊唔方便咯。咁其實我哋 Cydia 咧就諗咗，喂，如果可唔可以 combine 咧？點樣 combine 咧？咁就仲用咗1年嘅時間，就同
Atmos、DTS 同 Aural 3D 開會，就係睇下點樣可以一個安裝方法嚟combine 晒全部嗰啲可以得到嗰個效果。咁就呢張 white paper 咧個內容咧，我哋就會CES 明年會出嘅。咁我就講下我哋叫做7.1點呢個sorry 5.1.4 OK。咁嗰個點4係點樣嚟嘅咧？咁我哋講咗係5.1啊嘛。咁啊5個 main speaker 同埋一個低音炮點1，再加一個點4。咁點4係乜嘢咧？點4就係呢4個喺 C 0嗰個喇叭。咁就呢個 configuration 咧就變咗5加個 subwoofer 點1，再加4個喇叭就5.1.4。咁你收到呢個 document 之後咧，你放大咧，你會見到我哋有個啲angle 嘅，咁就講埋坐呢個皇帝位啦，咁就加嗰個 angle 係點樣放啦，同埋旁邊啲喇叭係有幾高啦，同埋放邊個位置。咁呢個係 ideal 嘅。咁當然我哋如果加埋 THX 咧，咁啊擺位咧就可以會移動嘅，因為我哋安裝Hi-Fi system 咧有好多 consideration 嘅，咁人哋冇位擺嗰度咁啊點啊？或者我個設計個櫃如果唔係咁樣，或者我個 design 唔係咁樣，我係點樣可以用到咧？咁之後我都會俾啲 example 嘅。OK， 咁呢個就好快咁 expand 落去啦。咁呢個就5.1.4啦，呢個就7.1.4啦，咁啊11個喇叭啦，咁啊13個喇叭啦，咁一路加落去15個喇叭。19個喇叭，咁真係，如果間房夠大咧，我哋都係有 suggestion 嘅。但係其實人哋話咁多個喇叭咁咪唔好睇咯。咁其實嗰隻 Mio 其實咁個喇叭已經夠，有啲位置咁嘅喇叭已經夠，唔需要，因為你個 frequency range 唔使咁闊嚇，所以我哋都要留意個 design。哇！擺咁多隻冇肉酸，咁好難接受。咁就所以呢個嘅 design 嗰個 concept 我哋要考慮好多嘢。咁呢個係我哋好 typical， 即係香港好 typical 嘅房間。咁通常我哋會點樣會考慮啲乜嘢咧？會考慮 OK， 人哋坐喺邊度啊？要唔要用投影機啊？個電視有幾大啊？擺喇叭啊，係點樣擺咧？咁通常我哋個 layout 咧，個 main consideration 咧就係會呢個方向，左、中、右，同埋兩個。咁個低音咧就其實係 not localized， 可以周圍擺都得。係點樣可以跳嘅？咁呢個係個 bottom layer 啦，就係5.1。咁如果我哋要5.1.2或者5.1.4，咁我咪 double up 呢度。呢度上邊個 second layer 再加多一層4個喇叭，就好似呢度咁樣5.1再加呢度4個。如果間房大啲咧？咁我哋就可能可以考慮7.1，但係呢個 layout 咧，我哋就會大致上唔 suggest Atmos， 因為你呢個空間冇位擺一個呢個 layer， 所以我哋都要 consider 嗰個 living environment 係點樣設計。咁每間屋都唔同，所以我哋都要睇嗰個點樣用，坐喺邊度。專細點擺咧？咁你要考慮，咁坐邊度咧？會唔會坐呢度咧？或者電視會唔會坐呢度咧？即係電視會唔會擺呢個位咧？咁通常我就唔會擺電視喺呢個位嘅。點解咧？背光嚇，同埋阻咗個窗。咁呢埲牆最闊咧，就通常會 consider 呢個位。咁如果係咁樣擺咧，7.1係點擺咧？
所以我哋嗰個 audio 嗰個 orientation 咧，我哋會向翻個電視嗰個方位。咁啊，呢個 center channel 呢個左右咁後邊。但係呢度都可以擺到，如果人哋要擺 Atmos 都可以擺到 Atmos，因為我哋呢度有個位可以掛個喇叭，或者呢度可以掛個喇叭，或者呢兩個喇叭可以褪後呢個位。即係睇下人哋嗰個 flexibility。如果人哋係唔係好介乎，即係嗰個 surround 嘅，咁你咪個 budget 就係咁樣擺。如果佢真係要玩 surround sound 嘅，咁你就要攞到個位最準嚟做到啲最新嘅 features 俾佢。Any questions？ 咁呢個就華式啲啦，即係你睇到個樓梯位咁樣阻住晒，咁樣啲人點擺咧？可唔可以唔做咧？咁我個 recommendation 就係、如果呢度裝咗3個 motorized 嘅，即係可以司令落嚟嘅，咁就唔需要阻到個樓梯，或者喺埲牆嗰度裝3個喇叭，就呢度因為冇真係冇地方擺坐地喇叭。咁後邊咧就因為個位闊啊，我哋可以做個7.1，或者呢兩個喇叭可以拉埋個牆，就裝低啲位都可以做到個 second layer。我7.1咧，其實都係用司令嘅，因為如果你擺 box 咧，個女主人一定 reject 咗你㗎啦。係嘛？係啊，即係講呢個係做呢個係做司令㗎。OK。呢個位係4個司令喇叭，呢度就係3個裝牆嘅喇叭。咁個 subwoofer 咧，其實就可以塞咗喺呢度，或者擺喺個角落頭。甚至乎有啲 subwoofer 係擺張凳後下邊。咁呢個就已經講咗啦，呢個係selection process。咁 THX 就整到比較容易啲。如果間房有2000 cubic feet 嘅，咁我哋就好容易。如果係全部喇叭同埋個 electronics 係 select，咁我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好搞。或者間房大啲嘅，好似呢間房咁大嘅，咁我哋就會選一個 Ultra 嘅 system。即係 THX 會簡化到嗰個 selection process。同埋其實調轉，你間房唔夠大，但係你中意用 Ultra 亦都冇問題。或者你間房比較大，但係你個 budget 有限，你用市咧都 OK。只不過佢個聲壓去唔到咁大啫。其實主要就係夠唔夠大聲嘅問題啫。OK，仲有其他嘢要考慮嘅咧，就係唔好揀太多喇叭。即係如果可以減少嗰個 features 咧，即係嗰個 selection 咧，你會有好多好嘢去考慮，同埋個 system simplify 咗咧，你安裝會容易，同埋個效果會比較好。呈現到你個 quality， 嗰個喇叭嘅 quality 好啲。同埋 features 咧，有好多又要 Apple TV 又要 streaming 啊，又要即係真係用唔用到嗰啲嘢。所以我哋要 consider 人哋係你會唔會睇 YouTube？ 如果要睇 YouTube， 咁你有啲咩 resolution 要有幾大㗎嘛？幾多人用？坐邊度？你需唔需要？如果 system 上去睇 Facebook， 需唔需要 Skype？ 你會唔會有親戚喺英國啊？咁樣要 Skype 同佢哋傾偈啊？咁嗰啲要 consider 嗰啲嘢。outside of 淨係個home theatre system。頭先睇到我哋都聽音樂，因為一個 home theatre system 係淨係睇戲而家，我哋有好多種唔同嘅 interaction 要 consider。OK， 有幾大咧？有呢個係講大細聲個表嚟嘅。咁阿嘉偉頭先講咗，我哋係106 THX 要做到106個 dB。咁105。咁 average 咧，我哋追求嘅戲院咧係 average 係85 dB， 因為85 dB 咧可以做到我哋呢度下邊全部嗰啲聲可以 reproduce， 唔可以 reproduce obviously 呢度咁樣，但係可以做到subway 啊、直升機啊嗰啲咁嘅聲。如果冇100 dB 咧，就 feel 唔到嗰樣
嗰樣嘢。咁 obviously 我哋要 consider 我哋嘅鄰居啊。So quality over quantity 係咁多。咁有冇 questions 啊？有，我想問一個問題。頭先你話 compromise 咗 Dolby Atmos、DTS:X 同埋 Aural 3D 嗰個 ceiling speaker 嗰度咧，你係 aim 咗個 angle 落去個listener 度啦，係咪要做到咁樣？最好係我哋個 design element 咧係 consider 一個位置，咁然之後係用 equalization 同埋用 THX 嗰啲後邊嗰啲 engine 嚟點樣可以整闊嗰個位，等到呢個位可以聽到嘅嘢，呢度全部都可以 somewhat 聽到嚇，但係你只可以有一個 perfect 嘅位，所以你派快係自私嘅，係咪？咁有少少 violate 咗 THX 嘅。係啊，我都想問啊，即係 THX 係7.1啊嘛。係。咁你由5.1開始，咁你咪又好似有少少矛盾。你要睇下你要睇間房係用到乜嘢。如果間房係四方形嘅，咁你其實真係裝唔到7.1，因為你啲喇叭你點擺？即係我哋嘅諗法係間房先點樣可以整到間房嗰個 acoustic environment perform 得最好。咁如果間房係 appropriate 可以整到7.1嘅，咁我哋就裝7.1，或者後邊埲牆，好似呢個 example 咁樣。好似呢個 example 咁，後邊埲牆係闊過前面嘅，咁我哋嗰個 area 大啲，我哋就會 spread out 嗰個 surround sound，等個效果會好啲。我未必係呢個 situation，我哋未必裝 Atmos。翻頭先嗰張圖咧，即係 compromise 嗰個，你有我先意思就係話嗰個 ceiling 嘅 speaker angle 係即譬如可能要用 K1 嗰隻200，或者係佢超咗個 angle 要兩張 scale 嚟先得。Ideally yes，但係每一個喇叭咧，佢出嘅聲咧，佢有一個 angle 嘅嚇。咁譬如我直接同你講嘢，你會聽得最清楚。但係如果我咁樣同你講嘢，你都聽到我講乜嘢嘅嚇。所以有個 fall off up to a certain point。如果我咁樣同你講嘢咧，開始或者會冇喇叭講嘢都係。點解 KEF 有個 wave guide 咧？就係因為變到我講嘢咧係變咗可以 focus 好多，咁就可以 magnify 咗嗰個 area。但係我 magnify 咗嘅 area 都係有個限度，所以我 within 嗰個30 or 45 degrees 嗰個 angle 咧係冇問題嘅。如果我個喇叭係離開太遠咧，咁我就要諗方法 angle 嗰個，尤其是個 high frequency。如果即係 ideally 嗰啲天花喇叭就唔係我哋呢啲 flush mount 㗎咯，即係可能 flush mount 都得，係咁 flush mount， 但係又唔係好多可以挑到㗎嘛。呢個係最 ideal 嘅 situation 啊！真正做到呢個 situation 咧，係類似即係差唔多係零咯。但係我哋一定要整個，一定要有個方向俾人哋可以追求。同埋有好多情況咧，佢係專登係做一間房，但係 in Hong Kong 咧，好少機會係可以做到咁。同埋佢要做間房，佢都要唱卡拉 OK 啊，要打機，即係要 PlayStation 啊、Xbox 啊嗰啲，有好多其他考慮。佢呢個係咪即係如果 ROTD 嘅時候就用嗰4個天花嘅喇叭嚟模擬嗰個第2層嘅 channel？所以用呢個 situation 咧就可以 combine Aural 3D and DTS:X 同埋Dolby Atmos。個 ceiling height 對呢啲設計個有幾大影響？越高越即係越高越好 up to。因為我知其實類似嘅 standard 其實都係外國，咁外國嘅 ceiling height 一定係高好多。係。咁喺香港會唔會即係如果你有8尺半已經做到㗎。 8尺半都做嚇，因為你坐嘅位你低咗啊嘛，你已經經咗大概2尺，嚇，
同埋如果個喇叭離開越遠咧，個聲就越均勻，即係越下。但係另外一樣 consideration 就係個喇叭越遠咧，個聲就係越細聲，所以你個 power 就越大。所以我思怡個 ceiling height 如果太低，即係享受到咁正嘅嘢，即係越嚟越少人。ceiling height 低咧，就係 perfect situation 用呢隻。因為佢用呢個喇叭反射咧，佢係已經拉長咗個，佢要用個 reflection。OK。我想問下，咁我如果裝咗一組7.1.4嘅 system 咧，咁我嚟睇戲就冇問題啦。如果我嚟同你聽 CD 嘅時候，咁我係要7.1.4嘅喇叭都要着晒佢嚟聽個 CD 啊，定係我前面 stereo 咁聽個 CD 係個最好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係要 playback 個 original recording。咁如果個 recording 係 stereo 嘅咧，咁我自己覺得就係 playback。就係用 stereo 嘅兩隻喇叭 play 嘅。不過有啲新嘅機 processing， 譬如Aural 3D 咧，佢係特登係個設計咧係俾你聽音樂嘅，同埋佢嗰個 design 咧係愛嚟 recreate 係有個空間感嘅，所以變咗個空間佢都係前面出音樂，但係佢有個 atmosphere 出咗嚟，咁就變咗帶到好似去咗嗰個地方，咁就變咗聽音樂有個新嘅 experience 咯嚇。可能 side track 少少就係有冇一啲 standard 係話 in wall 嘅喇叭個 set 即係後邊嘅 set up 係點？有啲咩 standard？ 即係依類嘅 standard 會唔會有啲 guideline 係俾個 in wall 啲 speaker 應該點裝？OK， 每個 in wall speaker 咧都係設計唔同啦。咁個 size 個 requirement， 佢係大致上佢係叫做一個 free air design， 即係總之前面同後邊係封咗個位啦。THX 一般件係 shielded 嘅，一個 box 嘅 in wall speaker，就唔係淨係得個 buffer 喺前面嗰種。佢 THX 建議通常 certify 嘅 in wall 都係shielded 嘅，就即係有封即係封死嘅。咁如果 cab 好似我哋見到前面5160啊，或者我哋有個細啲嘅 model 3160咧，我哋都會有翻個 guideline， 你嗰個 volume 要幾多嘅。因為我哋後面其實唔係淨係埲牆，佢自己都有個箱罩住嘅。係，我哋就會有翻嗰個，即係嗰個 volume 都好重要。咁係會有嘅。咁木都係一個理想嘅質地啊。佢通常係同個 volume 嘅個容積有關嘅。每一個物料都會影響個聲音，所以其實點解 KEF 出個 reference？ 點解呢度特別硬嘅？你敲會冇咁響嘅？嗰個聲即係會影響嗰個聲音，所以